哇，係大力啲，係好，係啦，差唔多呢個位啦。哎呀，以為有人手幫我按摩啊！嗱，我今集呢，就決定唔將個 product 咧擺喺個台面度，一路按一路講，啊，好舒服呢個。呢個咧係最新 X Power 嘅無線肩頸按摩器 Comfort N01 Comfort 啊，點解？因為好舒服嘅。咁其實咧你見到咧佢嘅設計就係有類似手指咁嘅按壓位啦，就喺你頸嘅左右兩邊啦。跟住咧呢條肩帶有少少彈性嘅，就噼啪扣喺我背脊嗰度，咁就將嗰個頭先按摩嗰個位置咧，咁啊揼陷喺我頸嘅左右兩邊。咁啊除咗捏到頸嘅左右兩邊咧，膊頭咧都係捏緊嘅，哇正！以前咧，如果要享受呢個咁嘅頸部按摩，可能即係大則你就要攤落去一張按摩椅啦。之後咧出過一啲都係獨立頸部按摩嘅，但係就要插住電啊，火牛咁樣嘅。而家咧終於就有個無線嘅產品啦，咁啊用 Type C 充電嘅啫。咁啊充滿電咧，仲可以咧練足成1個鐘嘅。咁你話如果1個鐘走出街度肩頸按摩幾貴咧？咁其實咧，佢背後扣嗰條帶咧都已經係幾夠緊噶啦，但係你都嫌譬如有啲位置唔夠集中啊，你想微調少少啊，又或者你想再貼身啲嘅話咧，咁啊呢度有2條帶好似拉降落傘咁樣啊，俾你咧可以再俾少少力咧就拉得咧緊啲，咁啊嗰個按摩位咧就按得再深多少少嘅。按摩模式咧總共有3種可以選擇啦，力度咧亦都有3個 level 可以較大中細嘅，咁仲有一個叫溫熱模式添，咁溫熱模式咧就有2種嘅。由於佢係模擬人手咁嘅動作按摩，唔好諗鹹濕嘢啊，咁由於係咁樣按摩嘅時候咧，除咗擺喺頸後啦，仲可以擺喺腰啦，擺喺大髀啦，擺喺小腿等等啦，你覺得啱用人手咁樣動作咧去按落去嘅地方咧都啱用嘅。由頭先 roll 機拍片到現在咧，我發覺我條頸同埋膊頭咧已經鬆咗好多啦。咁呢個產品咧，我係自己係一定會買一個嘅，仲會買多2個送俾我爸爸媽媽添。咁如果你哋係孝順嘅話咧，好歡迎咧你係效法我嘅做法嘅。呢件 X Power 產品都有1年保養，半年內有壞仲1換1添。